佢上一次咧就係舊年奧運會咧，就係我哋學校嘅高中嘅同學咧帶咗一班新丁咧，就進行一啲加時嘅競技嘅。係啊，我好記得你話以大帶小一個傳承咧嘅工作帶我哋嘅低年班一啲嘅新同學點樣投入咧航海學校呢個大家庭。今晚又係點咧，楊 Sir？係啦，今晚咧正如我哋今晚個名稱中秋晚會，咁一定咧就係俾大家聚首一堂啦，咁咧同埋咧即係團團圓圓。冇錯，今晚咧正就係我哋迎接下一個星期中秋晚會人月兩團圓嘅時候，咁喺呢度咧。除咗我哋講上個月嘅迷你奧運會咧，係我哋嘅高年班同學帶低年班同學，今晚咧亦都歡迎咗好多家長咧一齊嚟參與、嚟加入，認識我哋香港航海學校呢個大家庭，一個溫馨嘅場面啊，係咪啊？係啊，其實除咗今晚咧，即係呢一個嘅。